大家好，今日咧我終於病咗啦。咁咧，我唔知大家有冇吞嚥障礙，應該點都實有噶啦。咁咧，我細細個咧讀初中嗰陣時就吞嚥障礙都幾大鑊嘅。特別係睇完私家成堆藥丸，就都要花好耐時間先吞得晒。咁咧係非常之麻煩。咁我而家大個咗之後咧，而家係咯，出嚟社會做事就吞嚥障礙，可能我之前有試過大病啦。就吞嚥障礙就練勁咗好多，咁而家吞嚥障礙就比初中嗰陣時低咗好多，而家吞嚥係進步咗好多，就咁都而家又唔係話吞嚥無敵嘅，都有一兩次嘅可能吞得唔好啊咁樣嘅。係咯，咁我嘅方法係臥高啲個頭，臥高啲個頭啦，跟住兩隻手揸住杯水，咁樣狂吞啲水。不過就咁講，可能真係對大家聽完都冇乜用。不過最緊要係唔好驚咯。咁我都有陣時都會有少緊張嘅，但係都成功率係真係高過以前好多，係咯，祝大家慢慢越吞越好啦。好啦，係咁，拜拜。記得 subscribe 我 YouTube，多謝。好，祝大家聖誕節快樂。我其實係感冒嘅，好啦，拜拜。